歡迎 Louis，咁可以喺中間位置，我哋先俾大會攝影師同埋傳媒朋友影張相先。好，麻煩晒，唔該晒 Louis，我哋望中間攝影師鏡頭啦。好開心咧，今日有 Louis 嚟到參與我哋嘅活動。好，跟住我哋左邊。跟住右邊嘅位置，麻煩 Louis 右邊嘅位置。而家最後我哋邀請咧 Louis 亦都係逐流步為我哋呢一個嘅期間限定派演出嘅每一個演出儀式，同時都可以將呢個導演版咧帶到 Louis 手上先。好，麻煩咧 Louis 亦都攞住呢個導演版，我哋再影一張相，好嘛？望向前方嘅位置啦。好，阿估唔該。呢度。好，跟住有人阿估嚟啊！我估得望中間啦。亦都俾傳媒朋友咧可以捕捉呢一個時刻先。跟住左邊我哋都有傳媒朋友鏡頭，麻煩呢位。好，傳媒朋友，我哋都攞到相嘅話咧，跟住我哋會向 Louis 流步正式進行開幕儀式。同時間呢，我哋都邀請以下嘅品牌代表上前一齊參與開幕儀式。Representative from the brand to join us. Let's welcome Mr. Antonio. 跟住我哋都邀請京東大中華地區總經理李柱，繼續邀請香港海運地區總經理 Miss Lina Wang， 亦都有時代廣場副總經理 Mr. Sammy。歡迎咁多位，好咁多位咧，我哋可以先攞住手上嘅呢個導演版，向前方影張合照先。Please go to the front, let's take a photo together first。每一位嘉賓咧手上都攞住咧各自用50/50黃牌產品 Magic Control Instinct 簽咗名嘅導演版嚟嘅。陣間咧會邀請咁多位嘉賓咧一齊進行呢一個揭幕儀式。Alright, please go to slightly left-hand side. We have some media friends camera here. 我哋稍為左邊嘅鏡頭好嘛？麻煩咁多位，稍為左邊。Slightly left, please. And we back to slightly right-hand side, please. 我哋稍為右邊都有傳媒朋友鏡頭，麻煩晒。咁陣間咧喺我倒數3聲之後，可以請嘉賓為我哋進行揭幕儀式，亦都一齊會見證住 Festival 新鋪嘅開幕啦。On my count of 3, without initiating guests, please proceed the kick-off ceremony. 好，大家都影到相嘅話咧，我哋準備一齊倒數啦。Ready, 3, 2, 1, action! ，Please remain here for one more photo together. Please squeeze a little bit to the center and look to the center front at the official camera, please. 我哋望向前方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啦。Alright, and one more, please. 低少少唔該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好，跟住我哋稍微右邊都有傳媒朋友鏡頭，唔該晒右手邊嘅位置啊。跟住我哋喺右邊嘅鏡頭嘅 ，please look to slightly right hand side. Alright， 好，跟住我哋稍為左邊嘅鏡頭啦 ，please look to slightly left。好 ，thank you， 全部朋友都攞到相啦，我哋再一次掌聲多謝咁多位嘉賓。呢個時間咧，先請 Louis 咧 and Mr. Antonio please remain here。Thank you Lisa, Melina and Sammy 可以移步到右邊嘅位置啦。麻煩晒 Louis 同 Antonio 請繼續留步 please remain here。咁我哋咧咁喜慶嘅開張日子咧，喺香港懷舊氛圍之下咧，當然要有一個傳統得嚟都充滿活力嘅儀式啦。呢個時間我哋一齊邀請醒獅進場。好，就俾我哋望大會攝影師鏡頭先好嘛 ？Please look at the official camera for one photo together first。好，我哋先望中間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可以請師傅為我哋主持點燈儀式。
城市驗證富貴繁榮，民風民茂，生意興盛。好，咁多位我哋一齊數3張好嘛？Let's count to 3 together. Ready? 1, 好，中間亦都有傳媒朋友嘅鏡頭嘅。好，咁多位觀眾就手機下，唔該晒。好，跟住我哋稍為右邊傳媒朋友鏡頭好嘛 ？Slightly right hand side and on media friends camera as well. Slightly right. Alright, and we back to slightly left hand side please. 我哋稍為左邊都有傳媒朋友嘅鏡頭嘅，唔該晒各位嘉賓。好，傳媒朋友都影到相啦嗬，咁我哋喺度咧都再一次掌聲多謝晒咁多位嘉賓，請都嚟繼續留步。咁我哋其他嘅嘉賓可以稍而入到右邊嘅位置，一齊繼續參與接住落嚟嘅環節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真係 please proceed to the right hand side。Thank you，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啊，各位歡迎。好，我哋咧請咧因為喺中間位置，我哋不如都俾大會影多一張相同整個嘅店鋪好嘛 ？Thank you。好，繼續係中間嘅鏡頭，我哋望望大會鏡頭啦。好，跟住右邊，我哋都俾傳媒朋友影多2張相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左邊都有傳媒朋友鏡頭。係啦，唔該晒你啊。好，傳媒朋友係咪都影到相咧？咁我哋請都繼續留步，亦都同你傾下偈啦。好。Hello。
你，非常之開心今日可以邀請到你嚟參與我哋嘅活動啦。我哋不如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排望緊啲乜嘢啊？我望緊電影嘅嘢啦。係啦，咁我知道咧，其實Louis 有好多時間都係投身喺電影業裏面工作啦，咁亦都咧係日常有好多嘅時間都係電影嘅工作為主。咁其實咧，今次我哋呢一個嘅期間限定概念店係以80、90年代嘅懷舊戲院作為主題嘅，你自己點樣睇呢一個嘅設計咧？因為好有特色，好有親切感啦，真係好有。其實似70年代添，因為個網係70年代嗰啲網嚟嘅。係，佢有雪糕賣，有爆谷賣，我覺得好得意咯。係，咁所以咧亦都有我哋Fenty Beauty 嘅一啲潮流元素之餘咧，都結合一啲懷舊嘅元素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今次Fenty Beauty 嘅懷舊戲院咧，係以逐夢之城嘅 City of Dreams作為主題嘅。咁大家都知道 Louis 好成功咁樣實踐自己對於香港電影呢一個夢想嘅堅持，會唔會都可以有少少嘅建議俾到喺呢個行業裏面繼續追緊夢嘅人啊？真係最緊要都係要堅持，唔好放棄嘅。堅持自己嘅初心啦。無論越咩困難都好啦，千祈唔好放棄。係，堅持都好緊要，同埋頭先 Louis 有提到咧，初心都好重要。大家要記得咧，初心係為啲乜嘢一直繼續努力落去。咁其實咧，講翻電影同美妝之間咧，其實都好有聯繫，係一個好着重創意啦同埋美感嘅行業嚟嘅。Fenty Beauty 一直俾人嘅感覺咧，都係好獨特，亦都係有創新嘅感覺啦。咁其實 Louis 你喺影壇上咧，其實一直都係以一啲嶄新嘅視覺去構想整個嘅行業，亦都致力咧去創造一啲嘅題材，帶動電影產業，帶嚟唔同角色啦，又或者係題材啊、電影啊製作方式等等。你自己覺得電影同美妝有冇一啲共通點？我覺得共通點就係無論做咩創作都咧，冇俾太壓翻佢自己啦。其實第二就係最緊要突破咯。咁我覺得呢一點其實我哋做創作我都同 Fenty Beauty 好相似嘅。冇錯，要突破框架，就正如品牌呢一直以嚟咧都係突破框架，希望可以咧一路不斷創新，就同我哋嘅電影行業一樣，先至可以一直進步嘅。我哋都一直主張咧多元性啦，同埋包容性嘅，好多唔同嘅產品會因應唔同嘅膚色同埋需求咧而推出唔同嘅色號。咁其實喺電影嘅角色製作上咧，化妝去塑造整個角色其實都好緊要㗎。Louis 你自己作為香港影壇一個好代表性嘅人物，不如分享下你自己覺得化妝喺創作電影上發揮緊點樣嘅作用？化妝可以幫到演員去投個角色啦，或者個妝容可以俾你睇到嗰個演員喺個戲裏邊嘅家庭背景啊、情緒啊各方面嘅特質，所以一個妝係可以有陣時可能快唔知道照一照鏡，你覺得好似自己投入到個角色。係，所以妝對一個演員好緊要啊，係咪啊？尤其是可能係演繹一啲唔同嘅年齡啊等等啦，都對於個演員好重要。咁其實電影咧同埋 Fenty Beauty 咧，都鼓勵大家將化妝作為表達唔同個性嘅其中一種工具嚟嘅。希望可以咧藉住化妝向世界去講述唔同嘅故事。化妝都頭先都有提過係幫演員入戲好重要嘅一環啦。不如都同大家分享下有冇試過喺拍電影期間，因為化妝都會有一啲嘅趣事可以同我哋講下。我化妝就比較難啲去揾到粉底嘅。哦，咁啊，而家都好好啊，一直都有好識得嘅。係啊，呢杯水啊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創造一個獨特嘅。仲好緊要一樣嘢，可以成日都唔使點補妝。我哋啲男性其實比較即係拍行啦，有補妝咁樣唔使嘅。所以佢好多 lasting 啦，大家都可以 keep 住全日都係咁靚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當然亦都好期待跟住落嚟 Louis 會帶到一啲點樣嘅電影作品俾我哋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知道啦 ，Louis 喺香港電影業除咗演員嘅身份之外，亦都有投資製作電影啦，亦都係香港演藝人協會同埋電影工作者總會嘅會長，一直用唔同嘅身份去支持住香港電影業嘅發展。其實咧 ，Fenty Beauty 都同 Louis 一樣嘅，好想用唔同嘅方式去
鼓勵香港嘅人做創作同埋表演，咁所以嚟緊咧都會舉辦一個微電影比賽喎。Louis 你自己對於呢件事點睇？但凡關於香港電影啊、或者微電影我都非常支持嘅，希望大家把握呢個機會，唔好放棄香港電影啊，做好香港電影嘅。冇錯，我哋一齊咧繼續支持香港電影。咁而我哋作為影迷最直接嘅方式就當然係有香港電影，我哋都入場去支持啦。亦都再一次咧多謝 Louis 參與我哋嘅活動，可唔可以再俾一次熱烈嘅掌聲？